開呢一封報訊morning報，又有阿傑同大家分享一啲新嘅耳機資訊或者係一啲新嘅耳機產品。咁今日咧要分享嘅呢個產品咧都幾有意思嘅。咁係因為咧一個理論上咧，大家可能都已經見到少少啦。咁但係咧都唔係話全面咧，而家香港咧有得賣嘅一個品牌嘅耳機。咁呢個耳機嘅品牌咧就係Ear Acoustic Audio 嘅銀天使系列。咁今日咧，我哋講呢一個牌子嘅呢個型號咧，就係呢個叫 SPA 嘅 Limited Edition。咁其實 Limited Edition 咧係有兩隻嘅。咁一陣間同大家講一講，究竟佢 Limited Edition 嘅分別喺邊度？好，首先講呢個其實係佢個包裝盒嚟嘅。咁俾你睇翻嗱 Silver Angel 佢銀天使個名啦。咁大牌即係個牌子本身個名啦。Ear Acoustic 嗱，大家都可以上網 check 下。可能你都會喺一啲歐美嘅音展啊，甚至乎可能你會喺其他如果你講中文嘅話咧，就係台灣嗰啲，可能你都會見到咧有呢一個牌子嘅。好啦，而家我哋就直入直路，咁啊講翻咧佢呢個呢個咧就係佢如果係白銀線呢一個型號，總之係呢一個系列啦，因為佢都分咗高低階嘅。咁你當呢個係高階咧，就會跟呢一個盒嘅。我自己覺得其實幾靚仔嘅。OK，咁拎走先。好。咁咧，就算係無論平與貴都好，佢一定會跟咧，就係有翻呢個耳機嘅扣俾大家，咁方便大家可以攞嚟扣住佢，唔好整亂咯。好啦，揀得呢一隻耳機嚟講啦，咁其實佢就係呢一個牌子，甚至乎可以咁講，喺佢呢條 line 嚟講最旗艦嘅一隻耳機。咁話明係Limited Edition 啦。咁佢先講啦，嗱，如果大家有留意到，雖然佢係一隻金屬耳機啦，首先佢係用咗5軸嘅 CNC 技術，見到係冇邊嘅。唔係嗰啲合殼嚟嘅，冇邊嘅一個 CNC 嘅技術，咁所以佢有個線條紋路啦。咁但係可能你都會問啦，第二隻 Limited 其實大約係點嘅樣嘅咧？當然你可以上翻去官網睇啦。咁但係其實我都可以開張相俾大家睇一睇嘅。嗱，就係佢類似咁樣閃閃令令、閃閃令令嘅一種質感咁樣嘅，係啦。咁當然你都可以上去官網 check 下啦嚇。好。嗱，咁可能你都會話呢啲咁嘅咩5軸技術係攞嚟做乜嘢嘅咧？咁其實打磨個殼，咁對於耳機又有咩幫助咧？咁因為大家都知啦，睇開我嘅片都知道，我一定會滲透翻少少技術嘢落去噶嘛。咁其實咁講啦，一般嚟講咧，市場上以往嘅大部分金屬嘅耳機咧，好多時候咧都會係一種咧就係叫做我哋叫做合殼式嘅做法。咩叫合殼式嘅做法咧？或者就我唔好話攞人。即係其他嘢啦，我攞其他牌子去做一個比較，唔係話佢好與唔好啊，係純粹俾你哋做一個比較啫。嗱，例如呢一隻 Campfire，嗱，你會見到嘅好明顯嘅有條邊噶嘛，咁但係其實 Campfire 呢一隻係動鐵耳機嚟嘅，所以你話合唔合殼咧都可以講得過去嘅。咁但係啦，如果係 CNC 嘅話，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就係可以做到一個精準嘅空氣調控。咁如果眾所周知啦，對於空氣嘅入氣量同出氣量有極大需求嘅一啲耳機，而嗰種技術係咩技術咧？亦都冇錯，亦都係呢隻 Limited 嘅技術，動圈技術。咁我都好想講啊，Ear Acoustic 呢一個牌子有一個好好嘅地方，就係其實佢全個牌子都係用動圈嘅。咁好好笑啊！咁因為咧，我哋之前 po 過 IG po 過1-2件產品，咁我亦都知道香港有另外一間友商咧，即係 Let's Go Audio 咧，都有賣佢嘅品牌喎。咁但係咧，我唔知點解個客要喺我嗰度留言就問我啊，佢話阿傑哥話係咪全部都用同一個動圈㗎，或者咁樣係咪一模一樣㗎咁樣？咁首先講啦，縱使就算我首先佢唔係同一個動圈，第二我解釋俾大家聽，就算同一個動圈，只需要調音師係有能力嘅話咧，理論上同一個動圈咧都可以做到千變萬化嘅聲音嘅。因為的而且確呢樣嘢咧，亦都係呢個市場上咧近呢幾年咧好多商業啲嘅角度咧，好想你哋去針對咗產品嘅可能係所謂嘅嗰啲叫做單元數量啊，或者單元技術咁樣啦。咁呢個都有佢嘅單元技術嘅。先講呢個 Limited，佢係一個11.4mm 嘅鈦金球頂技術，再加一個膠邊。咁點解要用膠邊咧？因為膠邊嘅低音咧彈性就會比較好啲嘅。咁所以出嚟個效果咧，你聽落去咧就係低音咧都會有啲彈性啦，而高音延伸咧，尤其是呢隻 Limited 啦嚇。佢點解我頭先要俾你睇個花款啊？好簡單嘅，就係因為其實 Limited 嘅兩隻花款都好，都係真牙，呢個就真係同一個聲啦。咁咧
佢兩隻同聲嘅，不過咧就純粹係可能有啲人中意線條紋路啦，有啲人就中意可能嗰啲類水滴型啲嘅紋路啦。咁出嚟咧就的而且確有唔同嘅。咁同埋佢有個優勢，因為佢係 CNC 啊，咁所以佢可以做到一個好精準嘅控制入氣嘅嗰件事。嗱，你會見到呢個咧係其中一個大氣孔嚟嘅，係啦，大嘅氣孔咯，係啦。而其實喺前面亦都會有一個細嘅氣孔咯，咁呢個可能會細啲難睇啲，係啦。OK， 咁啊好啦，咁呢個如果你玩開喇叭嘅，我相信頭先我一講鈦金球頂技術呢一類型嘅技術名詞咧，好多玩喇叭嘅人咧都已經有自己心裏面知道嘅一啲型號或者一啲品牌嘅喇叭噶啦。咁好，先講雙針係一個0.78針嘅雙針。單晶同鍍銀嘅線係啦，好正常嘅一個原裝線嘅。咁但係我覺得即係睇人咯，有人中意銀色線咁樣係咪？3.5頭咁，其實官方咧佢都有一條升級線嘅，條升級線就有得又係好典型嗰啲有得換3.4.4啦。敏感度方面係111 dB， âm數咧係25âm。講一講個頻寬先，5 Hz 到呢個4萬頻寬，亦即係40 kHz 啦。好。大致上，如果從數據上、數理上、物料上，我都講咗啦。咁然後咧，始終最重要嘅一定係講個耳機嘅聲音噶嘛。我會咁樣講啦。其實呢個牌子喺我要講呢隻耳機嘅聽感之前咧，一定要睇一樣嘢。我覺得咧呢個牌子，我拍片之前已經有一個感覺就係話，終於有一個牌子，做翻一啲以往有出過大牌子嘅一啲聲，好似翻嚟啦。咁點解我咁講啊？咁其實我咧，如果熟我嘅人都知啦。咁以前我哋喺我呢間鋪度賣咧，就 JVC 都賣得唔少嘅。咁但係近年 JVC 嘅產品的確係少咗嘅。咁入耳式亦都係甚或乎可以咁講啦。自呢個FW10000啦、1800之後咧，其實真正嘅入耳式咧係好少。咁當然啦，佢唔係用木振膜，頭先都講咗係鈦金球頂啊嘛。咁但係起碼一樣嘢，喺純動圈嘅調配玩調音嚟講，我覺得佢的而且確咧係有少少咧似 JVC 嘅影子嘅。咁不過如果以 Limited 為例咧，我會咁樣講，佢就好似有 FD01。如果你熟 JVC 嘅話，佢有啲似 FD01嘅高音再柔順啲，但係個低音咧就會似翻可能 FW02嗰種，有翻個亮感、彈性亦都會好啲。我冇話邊一隻耳機好，因為有啲人我就係唔中意低音嘅。又有啲人就話，我就係中意個高音硬淨啲嘅。咁我當然覺得 FD01嘅高音硬淨啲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又想玩動圈，又或者我本身都未玩到阿傑哥你講嗰啲型號喎，咁嘅時候你都可以去感受下。因為一隻普普通通單動圈嘅設計，我覺得呢一個調音咧都有種高貴嘅味道。聽落去咧，背景對比度非常之唔錯，低音有打擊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我要個量好大嘅，有啲似可能 Sony 嗰一隻即係嗰種好濃烈嘅味咧，唔係佢冇，係呢一隻耳機唔係做嗰個調音，因為咧佢成條拉咧有10幾隻耳機，而10幾隻耳機裏面咧都包含咗唔多唔少啦，都有其他嘅調音方法。咁所以你聽落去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呢一隻咧，我自己覺得可能佢想擺旗艦位啦。咁一個着重咧就喺分析力啦，柔順嘅延伸啦，咁同埋咧低音嘅彈跳同打擊咧為主核嘅。咁而且咧整體嚟講聲場咧，雖然佢唔係超級闊嘅嗰一隻聲場，咁但係咧，我覺得如果尤其是係中意聽流行啊、J-Rock 啊、日本嘢風格嗰種咧，因為呢一個 Limited 呢個版本咧反應係比較快嗰種嚟嘅。咁所以咧聽落去咧，我自己覺得咧係相對嚟講適合聽嗰一類型嘅風格，即係流行音樂啦、日本嘢啦、J-Rock、J-Pop 或者 Animes 啊，都可以去諗一諗呢一隻耳機嘅。咁而且咧，佢定價先係一個重點。嗱，以前拍片我就好少講定價，呢個我唔怕開埋俾你聽啦。呢一隻耳機咧都係3188啫，咁價錢唔貴，有一隻旗艦耳機玩下咧，我自己覺得咧都可以考量一下嘅自己。係啦，咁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有啲乜嘢嘅話就留言俾翻我，多謝晒咁多位，拜拜。